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同大家嚟睇下 DSE 2025年數學 Paper 1嘅第三題。呢題就話佢有 Mn 兩個數啦，2m 同埋3n 之和係999，而 m 同 n 嘅比例係8:7，我哋要求 n。我首先就將題目俾咗個資料寫落嚟先啦。首先 2m 與3n 嘅和，即係加埋會等於999。跟住落嚟就係 m 同 n 嘅比例，m 同 n 嘅比例會係8:7。我哋而家求 n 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將左邊呢個位嘅 m 轉成 n。點樣轉呢？我哋將右邊呢條式個 n 抌去右邊，m 就等於8/7n。之後我哋將呢個 m 代翻入去左邊呢度，就會變咗做2乘8/7n 加3n 等於999。跟住呢度就計啦，就係咁樣計數機先啦。2乘8/7再加3，所以就係37/7n 就等於999。之後就將呢個抌去右邊，就係999除37/7，出嚟嘅答案就係189。呢個就係呢一題嘅答案嚟㗎啦。